嚟怡保食芽菜雞又唔好淨係老王安記，仲有新選擇嘅，例如話呢間怡保本地人介紹我去食嘅叫做三媽，三個阿媽一齊煮嘅嘢，唔知係咪真係好食啲嘅呢？人潮洶湧噶，我星期五夜晚8點幾去啊，都仲係坐到滿晒。個味道同個價錢對我嚟講嘅話 OK 抵食，一碗沙河粉加一碟芽菜，再加半隻菜園雞，2碟飯同埋2杯茶雪。一共埋單52蚊，菜園雞嚟噶，啲肉實啲兼且滑啲。你哋啲人又衰嘅，雞俾雞俾死雞啊！但係唔俾又唔得喎，始終一雞還有一雞好食噶嘛。你睇呢隻菜園雞，啖啖咬落去嘅時候，啲肉滑得嚟，好有咬感，唔會柴呢樣嘢先 very important 啊嘛。唔會似有啲餐廳咁樣咧，啲雞肉咬落去就一咬含爆晒。配啲薑絲同埋佢啲辣椒噃，啲辣椒係真係辣，而且係好食嘅。你睇呢個肥仔，食咗2碗飯，仲要食多碗沙河粉先至甘願嘅。未試過三媽嘅朋友嚟怡保記得過嚟睇下，食得有冇我咁乾淨啊嗱。